因為你係女仔啦，咁變咗其實好多男性都好肯去教你嘢咯，咁變咗你會學得快過，可能會學得快過一個新入行嘅男性咯。每人的注碼會不同，即爭著是你的興趣有多大。我覺得男性賭博我不會歧視，即會哎呀這個人賭馬一定是很麻甩的，很一個不好的男性。其實對我來說是一個娛樂，是一個考眼光的娛樂。只要那個人的投注注碼是一個娛樂費，等於我唱 K 一樣，唱 K 都有貴有便宜的娛樂唱 K 啦，可能有啲可能，哎，我係俾一個人投費200蚊唱 K 嘅，咁我用200蚊嚟買馬，都係娛樂啊，冇問題啊，咁樣咯。最近呢兩年咧，咁我入去嗰啲市集嘉年華啦，喺馬會開季之前搞嘅，咁有啲好年輕嘅後生嘅男性啦，有女性添都重要。咁佢哋入嚟，阿 Kid， 我平時有聽你講馬噶，跟住我即刻好 surprise， 我以為我嘅 target audience 會係啲伯伯啊、叔叔啊咁樣，但係佢哋好年輕，跟住我好開心咯，咁所以就知道啊個 trend 其實都開始轉緊啦咁。